大除衫。Hello，大家好。我哋今日玩一隻新 game 叫做 Global Ray Escape。咁呢隻 game 玩咩咧？就係咧，你喺香港咧度搶嘢，咁佢都係呢個由中國為主題嚇，中國旗。咁咧，我之前偷玩咗啲嘅，所以佢有63蚊同5個錢俾你嘅。咁咧我哋唔好開始遊戲先，佢送咗呢一張飛俾我，咁就有個命運之輪，睇下你領到幾多。咁呢個係更新版嚟嘅嗰張，要求咩嚟㗎？唔通蝕咗佢？咁免費嘅，神秘保險箱，幫人哋買個廣告先啊！刀劍神免費嘅一個盾 ，OK 明白。好，呢開始搶咗中眼先，然後走啦。嚇？好似香港，不過我唔清楚係咪香港。我中意話係香港。咁咧佢最新更新咧，佢更新咧嗰啲車係可以跳嘅，之前未更新咧就係唔可以跳嘅。咁點解會知咧？就係因為我之前喺我媽咪部機裝嘅。咁佢就係咩嘅？以前啲咧咩嘅？乜嘢？OK， 繼續開始。咁咧，我中意舊版多啲，所以我冇睇早期裝。喺佢 Google Play 嗰度話 I love this stupid upgrade。跳，哎呀，爭啲跳到啦！咁細嘅個人。刀劍披榮，更新咧佢嗰個好中意跳係特登嘅話，
到部機就有贏咗嘅人係咁嘅。哎呀，為什麼？咁容易嘅？好細個嘅人，再同我講賣廣告。唔理啊！我哋呢個有42蚊，呢個就係佢嘅啲車係 lock 咗嘅。個更新點解會變咗咁嘅？好啊！個更新變咗咁核突嘅。以前冇錢乜嘢就買咗啦，好嬲啊！不過同人哋個好似，就係咧，全部都唔可以美國。好似跑馬咁跳。Yes, your present。哦，送咗50塊呢啲 puzzle 俾人，都自晒喎。我有2塊呢啲。哎呀，快我在听。真係冇乜好消息喎，唔使。唔急啊！我話咗，唔急啊！唔急我都話咗。香港
別 app 介紹就係咁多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